風采食神就係我，今日要睇點做呢個食神啊！嘿，謝老師，你成日食嗰啲老爺飯，今日我就帶你食啲年輕人嘅飯。咁你有咩好嘢啊？跟你去啦，走。好。首先要了解當地嘅茶飲文化，就係奶茶。哦。先安排一杯奶茶俾好，你先。呢個都係年輕人中意食噶喎，得唔得啊？燒烤喎，呢個係樂昌牛雜串喎，嚟啊！啊，你哋都係年輕人食噶，不過我又幾中意食噶，我後生嘅時候。哇，真係好嘢喎！佢呢個辣椒醬係好特別嘅喎。好味好味，同我哋江門牛雜係的確係唔同啊！唔係講咩啊，江門又好食，我哋呢個一樣好食啊！風味唔一樣。出發，好下一站，謝老師有啦，揾到啦。哦華叔檸茶。芒果養樂多嚟啦嚟啦！我一年啊飲奶茶唔超過5杯啊，呢杯係今年啊過半年啊第一杯啊1蚊一好串勁。嚟啊嚟啊嚟！老餅係薄平噶啦，我中意食茄瓜嘅，我中意食韭菜嘅，嚟韭菜，嗰啲就唔係1蚊一串噶啦。我睇下先。你以為啊？咩？你就醒啊！哦，2蚊。哦，2蚊都平喎你。巨枝2蚊。嗱，睇下呢先啊。 3蚊。唔係嚟，真係你呢個係推薦得啱喎。呢個奶茶送韭菜，咁你驚唔驚今晚腸胃唔舒服搞到？唔怕嘅，心情靚，食乜都係咁正。哦，呢個特產嚟嘅喎，可能呢個咩嚟㗎？呢只係韭菜，韭菜豬肉。餃子一樣一個味試一下。哇，1蚊一個，超平，1蚊一個。佢好似我哋新會嗰邊白色嘅嗰隻角仔咧，但係佢個皮係韌啲嘅，因為佢係黃色嘅。我唔記得咗佢係話係咩材原料，始終都係要食翻啲老爺飯。跟我嚟，保證你食過翻尋味。就跟你好，一邊養生一邊奶茶。要16蚊配奶茶，年輕人加老餅。我1年都唔出去飲得3次燉湯，呢個係我今年第1個燉湯。你哋呢度開咗幾年㗎26年， ？26年，係原則照掛住，第一頭唔呃人。即係老字號，100蚊完全食唔晒。我50蚊都未食到啊，已經想收皮啦，你睇下飲咗杯奶茶，果然就後生啲，係嘛？講收皮嘅喎，好啦記住啊，呢度係韶關青石街，下一次整個結塔塔嘅呢度，走啦走帶啦，佢去玩密室逃脫。下次再算啦，走啦，爆都唔想出聲啦。